Ricker 师兄迟啲份 EV， 星期二晚直播时间8点钟，好播送。好，嚟到今个星期呢、這个 Hot Boss On 节目时间，咁咧就喺未即系进入我哋今日嘅节目之前咧，咁啊都要再鞠躬道歉噶。咁啊，因为前嗰两次咧，咁啊中间我哋直播中途咧都发生咗机件嘅故障，咁咧我哋都认好似 EV 总监都知道个原因啦，系嘛？暂时。好似揾到个疑似嘅原因啦。喺上个礼拜五嘅小店员嘅时候，我哋终于都暂时解决咗啦。系，冇错啦。咁啊，咁我原因主要系乜嘢？咁啊，迟啲份总监咧。我哋 IT 部嘅正英嘅呢个迟啲份兄，同大家解释一下。系解释唔到噶。吓、啊，系有啲神秘嘅力量都，都系嗰样嘢啦。嗰、那个，如果唔系你又话查明咗出嚟，又话神秘原因。嗰、那个负荷唔到啊，嗰、那个。即系你真心推介嗰个能量太强劲咧，搞唔掂啊！唔系呢个唔系理由嚟嘅，你讲翻啲真正嘅理由啦，大佬，系唔系射落去咁点上噶？吓、啊，射落海咯，射得好靓。唔系，咁你都要讲啲真正嘅理由。通常我哋啲足球节目会答你射落个龙门度嘅。唔系讲翻啲真正嘅原因，唔好讲笑呢啲。因为嗰个真系个机比较削啲。系咁啊，嗰、那个资源消耗比较大啲，如果7180系啦，转翻即系其实又我哋又冇咩画面俾大家睇，咁又唔需要咁高嘅解像度嘅。但系下个礼拜大家留意喎，系因为阿 John 咧已经精心准备咗7条好靓嘅 banner 俾我哋，咁所以嚟紧下个礼拜嘅 Hot Boss On 开始咧，我哋系会有全新嘅 banner 嘅节目会出现嘅。咩 banner？系啦，系关于我哋节目嘅 banner， 同埋咧嚟紧咧，我哋亦都开放Ragazine 嘅广告嘅空间嘅。哦，系啊，系啦，哦，真系有呢、這个有植入式，竟然有，真系唔系讲笑，植入式广告，好大机会嗰个节目仲要系大家冇谂过呢个节目系会有 sponsor 嘅节目。哦，好，系啦，所以大家我即系点解我哋要做咗呢样嘢先？好，即系对上一次系糖友方。啊，嗯，今次嗰个系好劲爆，我哋讲超劲爆，超劲爆。喂，唔系，但嗱，我哋啱啱个球季完结咗咧，我哋开季初期嗰啲游戏咁点处理啊？唔系，咁啊，首先咧就即系讲翻我哋开季嘅游戏啦。咁咧就响季初咧，咁就有两个游戏嘅，一个古英超嘅呢个7连环啦，咁咧就估头四同埋尾三，咁咧就结果就出咗啦，咁咧就。最主要就係先講個計算方法，即係如果你頭四買中頭四嘅隊伍係呢四隊嘅，咁啊一隊就1分啦，4隊就4分啦咁樣。即係估得最多中、那個。如果係尾三嘅一樣啦，估中嗰3隊嘅，咁咪有3分咯，估中1隊1分咁樣啦嚇。咁啊，如果係估到同位置 ，OK， 譬如話你估到今年曼城第一嘅，曼一係曼城嘅，咁啊再加多1分。同位置加多1分，咁即系话，如果你估中晒嗰7隊，又估中晒啲位置，最高分系可以到14分嘅，最高分可以到14分嘅。咁咧睇翻咧，咁就主要就系有3位仁兄啊，有3位仁兄分数一样嘅。咁除咗小弟之外咧，小弟就估中头四啦，利物浦、车路士、曼城、曼联，但系全部都唔同位置嘅，唔啱位啊，全唔啱位就得4分。咁咧尾嗰3隊咧，咁1隊搬嚟唔中啦，咁就西布朗同埋石飞联，咁咧就嗰2隊咧就西布朗就应该系尾二嘅，我记得系咪西布朗尾二啊？石飞联都系包尾噶嘛，咁啊呢度一二就4分，加埋上面就有8分，咁啊师兄 Ricky 五咧就有8分，嗯，咁跟住有 Len Viking 啦，咁啊前边咧就有呢、這个有呢、這个车路士、曼城、曼联就4分。咁啊，降班嗰度咧，咁就石飞联2分，咁啊富咸西布朗，咁啊加埋1分，咁啊4+4，咁又有8分。系，咁啊再加埋阿 Leo Tai 啦 ，Leo Tai 就上面嗰4隊又系啦，就全部啱晒呢个咧系咦利物浦系咪第3位啊？系，咦利物浦第3位，睇先12345分，5分跟住呢度就7分，咦咁啊应该系 Leo Tai 赢 ，Leo Tai 啱啱揼。
咗赢咗个马鼻。啱啱因为利物浦咧，佢我唔记得咗利物浦第三位嘅。啊！成以为利物浦第四位啊嘛，咁所以咧，你唔系成以为利物浦第一嘅咩？我估利物浦第一，但系咧好遗憾，今年利物浦咧就让就让啊让咗少少，同埋太多球员伤啊嘛，最主要即系冇办法，个天真系要佢咁样都冇法子，咁所以咧利物浦捞第三咁啊多咗一分，咁所以今次呢、這个。游戏嘅胜出者咧，喺呢个英超七连环嚟讲咧，就系阿 Leo 泰君嘅 Leo 泰，抹低啦 Leo 泰君。系咁啊，奖品嗰度咧，咁我哋安排好咧，就会联络阿 Leo 泰君咧，咁就上去我哋相对嘅地点嗰度咧，咁就去攞呢个奖品啦。吓，咁啊交俾或者交俾阿 EV 负责。当然系交俾我哋嘅总监去安排啦。呢个咁出色嘅总监，当然将一啲重要嘅要务交晒俾佢咧，我哋系唔会咧系有任何嘅忧虑嘅。吓，好，咁啊，至于另外一个游戏啦，咁啊，另外一个游戏咧就系呢个五环彩啊。系五环彩嘅游戏，咁啊呢个易搞啲啦，咁啊五分就五分吓，咁啊中咗就一分，唔中就零分，咁咧就最主要就系、是，睇下先啊，最主要就是、最主要大家都系中，应该中拜仁啦，最主要就系 Lam Wei King 啊 ，Lam Wei King， 咁咧就中咗西甲，中咗德甲，系，咁就两分，咁啊跟住就呢、這、一个。师兄，咦，师兄都有两分喎，两分。马体会咯，拜仁咯。系啦，马体会同拜仁。咁啊 ，Leo Tai 中唔中啊？哦 ，Leo Tai 一分。拜仁咯。系得拜仁，即系全部都中拜仁。拜仁好难唔中啊，唔中啊，真系全部都收档啊。系咁，至于其他嗰啲迟啲分兄有冇中啊？唔系，因为 Stephen Lau Chun Yu， Stephen Lau Chun Yu 有冇中？躲先啦，我冇话 Stephen Lau Chun Yu 系你啊。哇 ！Stephen Lau Chun Yu 啊，爆人哋全档系 OK 好咁啊！阿 Fu Yi Pan 都有两分喎，有啊！阿 William Cook 都中啊，即系欧联，其实系即系拜冇嚟黑，咦系两分咁，即系话有几位中咯？有呢、這个睇下先，有师兄 Ricky， 师兄 Ricky 有冇中啊 ？Fu Yi Pan、马体会、William Cook 有三个人中，咁啊，所以咧咁就阿 Lam Wei King 有冇就 Lam Wei King。靓威 king， 马特会拜仁咯，系、哦、有几位中喎、啊，点算啊？我点知你点算？知你点算咯？点知点算？你 follow 你自己先咯，第一件事。咁梗系帮咗 Vika 师兄先啦。系啦，系咁啊，所以就有啲朋友啲相应嘅安排，呢几位嘅朋友，我哋咧就会安排好礼品之后咧，就会咧系透过啊 EV 总监嘅安排咧，咁就。赠送相关的礼品噶啦，请等候我哋嘅呢个消息啊！因为礼品咧系需要时间安排噶，咁所以大家都希望体谅体谅啊！真系要体谅啊！我哋要少少时间安排啊！咁啊，希望 EV 总监集成啊、师兄啊等等啊去安排啊！咁啊 ，EV 要多多提醒。我问我唔知咩奖品啊！唔得啦，我哋会安排噶啦吓。好，咁啊，冇结果，系咪真心推介一个？来季真心推介一个，来季啊，来季保留呢个师兄唔推介佢嘅地方嘅权利系嘛？唔系黄牌佢，唔系咁样啊！唔系将呢个今日讲马仔嘅 tips 系嘛？师兄嘅 tips 咧，咁就买咗嗰张飞啊，10蚊嗰张飞咧，系送俾佢哋，睇下佢中唔中啊？系。咁就咁样啦吓，好，咁就嗰个游戏就咁样啦。好，咁啊，今个礼拜咧，其实都嚟紧欧洲国家杯开始啦。12号嘅礼拜五啊，深夜礼拜六嘅凌晨就会开始欧洲国家杯嘅赛事。3点啊，头场系土耳其对意大利，系啦、啊，喺意大利嘅罗马奥林匹克港嘅球场举行。咁啊，但系咧，今年欧洲国家杯气氛唔知大家觉得点啦？啊，迟啲分兴。都延期咗一年咯，你仲想有啲咩气氛咧？咁喺香港方面咧 ，OK 嘅。啊，系咪主要都系好期待嗰个第三星岛咧？都系咧，有啲兼职嘢，都系近呢一个礼拜先。呢个宣传，呢个唔关足球事嘅，咁因为 era 啫。唔系唔关足球事啊，都系足球节目啦。本地嘅电视台，即系以往我哋对欧国杯嘅期待系场足球嘅赛事啊嘛。系唔系？我哋好期待阿叻讲嘢噶。
系系都啱，都啱。但喺阿 l e present 啲足球嘅嘢啊嘛，都系足球嘅事嚟。我听阿钟仔，即系阿洛宾嘅屎忽有白印啊嗰啲咯。系啦，即系如果佢系马嗰，佢就跑到好快嗰啲咧，系期待嘅。嗯，但系其实今年因为足球嗰一样嘢咧，今年就冇冇咩人放到好大啊，即系觉得，即系以往就系大家睇住啲阵容啊。睇住啲預測啊，嗰種嘅感覺會覺得啊，個足球勝少嘅。但今年個主題喺個電視台度。講開陣容，要多謝阿東哥先，我哋一定要。係啦，多謝阿東哥嗰、那個，即係大家睇翻我哋嗰、那個我哋 Facebook 啊，嗰、那個俱樂部，嗰個 Facebook group 裏邊咧，阿東哥係做咗佢嘅功課，將個功課貢獻俾大家。係。阿東哥係屬於大家嘅，咁冇錯。所以大家都即係好詳盡，嗰啲資料好詳細啦，佢做得好辛苦啦。大家不妨俾個 like 佢啊！啊，邊啲不妨啊？俾啲支持。遲啲份快啲立刻俾個 like 佢咯。俾咗啦，俾咗啦，神早俾咗啦。係咩？我哋 like 曬啊！like 曬啊！你 like 咗未啊？我未俾啊！你支持即係係啦，多謝。喺呢個公開啊，公開喺呢個。即系大气电波里面公开同大家系呢个热烈啊，彻底咁啊去赞扬啊呢个黄海东军啊，东哥嗰啲资料咧，黄海东军呢个咧吓，呢个嗰啲资料真系搞唔掂。呢个辛苦嘅贡献，我哋咧系作为呢、這个啊呢、這个足 Rega 足球俱乐部咧，我哋系致以崇高嘅。敬意，即系每一个表个意见啊，敬意，嘅跑仔都系要多谢佢嘅，系非常之多谢。我哋相信阿黄海东军嘅呢份嘅奉献，系将会系悲益于我哋呢个互联网嘅呢个咁多位足球嘅呢个拥趸上面嘅。唔系噶，每即系之前啲大赛，东哥都有，系都有分享佢一啲即系。赛前啦，系啊，冇错。关于每个球员有一啲资料咧，都系分享俾我哋。我哋一如以往啊，黄海东军一如以往都系继续做呢方面嘅工作。文西，你有冇事啊？文西，文西冇事。点解我咁讲呢？因为其实咧，欧洲国家杯点解头先问大家，即系大家重唔重视咧？其实今年你知啦，疫情嘅关系，其实最难顶系你之前嗰欧国联真系好难顶噶嘛。咁呢个我哋唔可以唔理佢噶啦，你欧国联点会理佢咧？最重要就系之前嘅赛事实在太密集，咁所以咧，其实嗰个喘息啊。个人睇到滑晒眼，系咯，已经睇到好似，真系冇疫情嘅关系咧，太密啦。过去嗰一年，即系嗰两个下半，即系前一年嘅下半季，就算今一个季度嘅赛事，嗰个密度系密得好紧要。太密，你根本旧年都冇真正透过雪。系旧年讲真，冇真正透过雪。咁你今年更加仲有个大赛，所以其实整整埋嚟，去到由旧年四月开始啊，足足成年几啊，都系不停有赛事。所以利物浦咪濑晒嘢咯。啊，所以不停有赛事，我哋真系呢个原因。哇，佢啲中间伤几个，买几个伤几个，大佬。哦，咁都要神秘力量帮手。唔系，咁啊呢个唔系净系利物浦有咁样嘅面对呢啲咁嘅赛程嘅。好多球队都面对呢啲赛程嘅，例如咧，皇马都伤好多噶，系咯，皇马、车路士等等都面对呢啲赛程噶。皇马开季嘅时候个中间真系伤得好紧要，系咯，中场。利物浦上之前嗰季欧联好早已收咗皮啦，咁你唔可以咁讲噶喎，呢啲呢个就唔关赛程事，呢个系呢个气场嘅问题。咪咯，又累到阿摩连奴俾人炒啦。吓、啊，咁、这、呢个唔系呢个原因嘅。系你都赖落去先啦。系你唔可以咁样赖我哋啲实事求是嘅节目嚟噶嘛？你唔可以咁样讲嘅。咁啊，睇先。咁啊，所以咧，其实咧，咁啊，欧洲国家杯咧，大家其实就唔应该重视嘅。我哋而家要重视，最重视，重中之重咧，其实系应该要望一望啊。琴晚啊，唔系琴晚啦，唔知今朝定琴晚举行嘅呢个世界杯外围赛，呢个咧系咩组啊？中国嗰组系咩组啊 ？J 组咯 ，J 组咩？系咪 J 组啊 ？A 组唔系 J 组，发音有错误。中国对菲律宾啊，呢个叫做咩啊？世界杯外围赛亚洲区第二 round A 组嘅赛事
咁就中国咧系大战菲律宾，咁嘅结果咧，中国系以2-0咧系赢咗菲律宾嘅。我哋系一定要咧系以热烈嘅掌声咧系恭贺啊！中国队咧系以2-0击败菲律宾，系国家队吓、啊，国家队、啊、中国国家队都系系好好。我都要恭喜菲律宾系冇触犯到国安法，亦都冇伤及到14亿人民嘅感情嘅。系唔系中国系尽两队尽全力去比拼，我哋中国嘅国家队系以强大嘅足球嘅力量，以强大足球嘅实力系击败菲律宾嘅，同埋而显示嗰个南海啊，嗰个群岛啊，嗰啲管嘅拥有权系嘛，完全嗰啲威力啊嘛。嗱，大家都知道我哋即系喺呢个国际赛不嬲都弱噶，贫弱噶，法老弟，唔系你点睇中国都强过菲律宾啊嘛？唔系啊，有啲朋友仔。譬如嗰啲咩夏志龙军，我见即系上网，啊、我哋报名啦，咩人咩夏志龙军之嘛，由上面写嘅，佢话咩咩买咩菲律宾咩咩咩咩菲律宾赢啊，搏下半场和系有一执嘅。佢有佢话买14倍啊，菲律宾赢喎。14倍啊嘛，14倍你都知个实力差距啦。但以夏志龙军嘅眼光去买14倍赢，即系证明佢都有一啲嘅眼光喎。啊，咁所以佢未必有啲真系好似有唔系有啲人咁觉得啊，即系买中国就要买对家，唔系咁样噶嘛。系啦，即系我哋啲爱国，今日师兄嗰啲绝对爱国，梗系啦，绝对爱中国，系啊，梗系要分身支持啊，要嗱，中国队五倍系真系好抵买，系啊，冇错，要分身支持，爆晒咪啊，系。系唔系？又唔够声喎，而家唔系阿 Ray 一攞讲起师兄嗰啲旧事咧，我就听咗好耐，好兴奋啊，吓好兴好亢奋啊！细个已经听住呢个巴拉福特同埋呢个五倍好抵买，系啊，咁所以话俾你听，阿师兄一路系几咁支持中国，几咁支持中国国家队，依然都维持住嗰种做节目嘅初心。系、哎、绝对支持啦！可唔可以而家响嗰个组别讲下？咁咧就呢个叙利亚咧就21分7场7 win， 得21失4球。咁啊，中国就第二位，咁啊13分打6场，咁就距离8分。咁啊，第三就菲律宾就7分，第四就马尔代夫6分。关岛就0分 ，OK， 咁咧，咁啊，第一位嗰队咧就直接去到下一个阶段，咁啊，第二嗰队咧就要睇下其他各组嘅分数所比较，就先至可以去到再下一个嘅第三 round 嘅阶段，咁所以中国队咧，但系呢啲唔系问题嚟嘅，我深信啊，中国国家队系绝对可以啊，系去到下一 round 嘅。买出线应该冇问题咧，几难啫，有几难、啊。唔系要同地卡地其他嗰啲，不嬲，你下一轮系咩啊？10强啊？下一轮第三 round 再睇啦，系咁，所以即系大家必须，即系虽然叙利亚都领先唔少，你睇佢7战7胜咧，都应该超班，因为仲有一场嘅啫。因为五队波，每队打8场，其实就叙利亚仲有一场。咁啊，中国咧，中国就仲有两场，加6分都唔掂，加2分都唔掂，所以中国最多都系第二就睇其他。第二都好啦，肯定啦，系啊，第二都应该同其他组比，要同其他组比，咁啊，所以咧就要睇其他组啊，咁呢个就冇问题啦。哦，你讲冇问题，咁我都觉得冇问题嘅。我哋对我哋强大嘅中国系有无比嘅信心先系。北韩系禁赛定系咩啊？北韩唔参加，主动话唔参加，唔参加，因为呢、這个即系佢每场都送3分俾人，因为呢个疫情嘅关系，系啦，咁呢个就咁样。哦，咁佢嗰个隔离政策好彻底嘅，好标靶治疗嘅，系好彻底。咁啊，打靶式治疗嗰个其实几有效。咁啊，另外咧就我哋香港咧，香港队就嚟紧咧，就亦都系有赛事嘅，好快。咁咧就系、是、对伊拉克。啊！伊拉克咁啊，第一场世界杯外围赛咧，香港队就输咗俾好顺理成章输俾伊朗3-1啦。因为我哋同组对手今次咧，好强、啊，相当强，咁所以就伊朗、伊拉克基本上都系呢两队嘅两伊，基本上都肯定噶啦，系嘛？
系啊，冇错，我哋同组咧，我哋身处响 C 组，仲有对巴林系嘛？系啦，伊拉克、伊朗、巴林、香港加埋柬埔寨，咁而家咧香港其实咧就排第四位，有五分，好过柬埔寨都已经 OK 噶啦。系咁咧就而家咧，其实香港都做两场波，咁啊一场对伊拉克嘅。咁啊，因为赛会制啦，咁啊去咗伊拉克嗰边打，咁啊但系听讲话伊拉克嗰边有人确诊，系咁啊，究竟点样咧？咁啊，应该以呢个亚协都系照去噶啦。冇错，咁所以咧就暂时而家睇咧，咁就呢个其实就伊拉克同埋伊朗出线咧，就基本上已经大定噶啦吓。咁、香港队就点解唔全部去晒呢个中国打咧？唔得噶嘛，哇 ！host 一个地方 host 晒唔算咯。全亚洲去晒中国度打，系咯，哦，最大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啊，我哋都要留翻少少一啲饼干，唔系摇下之外，其实应该冇事噶啦。唔系，我哋留翻少少嗰啲，唔可以，我哋啲饼唔可以食晒噶嘛。我哋啲饼食开嗰啲，有啲啲饼碎咧，都要留翻少少俾隔篱左右某啲国家嘅。咁你咁样，其实长远嚟讲，应该可能迟下都。实有一次会是一个地方主办晒，系啊，外围赛咁其实而家唔使噶，咁啊迟啲世界杯喺中国举办，亦都系指日可待之时啊！哦，咁一定啦，呢个绝对系喺我哋伟大嘅领导习近平嘅呢个新喺呢个佢嗰个在世嘅时间系会出现嘅事嚟噶嘛？认同啊，呢个绝对肯定噶啦，咩、认同啊，系绝对肯定。所以点解要喺喜马拉雅山嗰度开条隧道过尼泊尔？就是在那里有个足球场要起嘛。哦，不是瑞士山区费啊，原来。不是啊。哦，这样。是。那么犀利。是啊。所以大家呢一定要留意这个世界杯外围赛，尤其是中国队的表现啊，一定要密切留意。因为母球王啊，这个中国美斯之称啊。回归了。咁啊，即是代表中国啦，又有波入啦，啊，啱啱嗰场就菲律宾啊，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好。啊，何凯人问出线出几多队喎，今次。出线出几多队？唉，真系恶睇啊！出线出几多队？因为有队卡塔尔喺度啊嘛。你讲世界杯外围赛嗰度？世界杯外围赛，你要 check 先，因为今日嘅主题咧就系讲其实，因为卡塔尔系主办国噶嘛，系，但系佢都要打外围赛噶嘛，而家系啊，四队最佳四队第二名，嗯，即系八组嘅第一名，第一名。再加四队嘅第二名，就去第二队去下一个 round， 系啦，再去下一个 round， 下一回合啦，下一回合 round 吓，即系受十二队啦，十二队系咪应该分两组啊？第三 round 帮你睇下先，系啊，应该系分两组打六强，打六强赛啊嘛，越南咁劲嘅，啊越南系进步咗好多噶，越南系唔好讲笑，而家跟住就嗰两组 AB 组头两名应该系直入呢个世界杯外围赛，如果冇记错，应该同旧年差唔多咁嘅设计。好，咁所以世界杯外围赛就等好快啊！你唔好以为耐啊，今年二零几年啦、啊，2021年，出年同你讲世界杯，其实2022年就系噶啦，好快噶咋？仲打到卡塔尔啲场，起好未啊？卡塔爾唔使擔心啊，起好喎，起緊嘅喎。卡塔爾使乜驚喎？係咯，卡塔爾都仲唔使驚，完全唔使驚喎。爭取國家願唔願意，即係喺呢個2022年嘅11月或者12月嘅時間，去到卡塔爾打世界盃啫嘛。啊，不過世界盃都好似奧運咁樣嘅，即係一定必須係要舉辦，係喺任何情況之下都要舉辦嘛。唔係嗰個國家要賠錢，即係好似。奥运咁样啊嘛，卡塔尔大把钱，系咯，咁啊日本咪濑嘢咯，啊好，咁啊好啦，咁啊啲少少将来嘅嘢就讲完啦，再讲我哋系啊，露咗啦，露晒啦，好，咁我哋讲翻今个星期嘅欧洲国家杯嘅赛事啦，咁啊睇先嗱，应该6月1日。即系讲翻呢个欧洲国家杯啦，2020啦个名，但系2021年嘅暑假先打啦。系咁，但系就啱啱就佢咪公布咗嗰、那个26人大军嘅，应该系六，佢咪6月1日就唔紧要啦。其实去赛事之前咧，其实
啲球队陆陆续续咧都会将佢嗰个廿六人嘅大军咧咁就去公布噶啦。嗱，先我又想插句话先啦。嗱，除咗廿六人名单要公布之外咧，咁啊 Red 架呢边都有啲嘢要公布。哦，好，请讲。系咁啊，首先咧，大家都关注究竟 Red 架会唔会有特别嘅足球节目咧？我只系同大家讲 ，Hope Show 咧继续每个礼拜二咧会同大家继续跟进之前嗰一周嘅赛事嘅情况嘅。咁但系咁啊，即系今日讲马仔，大家听得咁开心啦。咁所以咧，头先咧另一边厢我哋友台啊，Red Finance 嘅其中一位高层又系你喎、哦，友台又系你，唔系有几个高层嘅，其中一个高层，我唔系高层，我喺嗰边，我好矮层嘅啫。咁啊，罗尚本先生已经扎成咗本人啊。咁咧就会推出呢一个嘅文字版嘅呢一个嘅今日。古波仔，系啦，咁就会喺呢一个嘅欧国杯嘅赛事，大概kick off 之前嘅两个钟头到啦，头场，咁就会发布啊，咁多位香港著名财经评论员，再加埋我哋呢边足球节目主持嘅，系啦，冇错，系啦，咁就会喺两台嘅 Facebook 嗰度咧，就会有我哋最真心嘅推介会推出嚟俾大家嘅，系啦，咁我唔排除咧之后咧，如果有啲登到含冚含嗰啲咧，系会有赛后嘅专访俾大家听一听佢哋嘅心声，系要喺嗰个选择嗰度咧，前面加个灯嘅公仔，系呢个叫明灯啦，搵翻嗰边嘅名家同呢边嘅明灯，系啦，冇错，咁如果佢哋真系好似阿罗尚佩先生咁百发百中嘅话咧，系会有独家嘅专访俾大家睇到嘅，系啦，咁所以会按耐不住自己去表演下噶啦，冇错冇错，咁啊，所以咧嗱呢一个。欧国杯，大家唔好再叫 EV 开个欧国杯节目等等等啦 ，OK？ 咁所以足球方面嘅安排咧就会咁样嘅，即系又嚟个噔噔噔噔嘅呢个系啦。咁啊，今年咧呢个欧国杯我哋尽量已经抽出咗最多嘅资源啦，即系 EV 嘅本人系冇错，系啦，系尽量提供多一啲嘅节目俾大家，就系咁样啦。OK， 会唔会教下今年嗰啲场次咧，通常就系、是香港时间九点啦，深夜夜晚九点啦，跟住十二点啦，同三点嘅九十二三系啦，记住大约呢三个时段啦，系啊，即系去到啲淘汰赛就可能再唔同啲啦，系啦，讲翻嗰个球员名单就六月一号就我睇官网六月一号就已经要 deadline 噶啦，已经交晒名单噶，咁但系咧佢嗰个有个真球员嘅受伤啊或者呢个病嘅原因咧，你系喺第一场赛事开始之前，你系可以无限制咁交换名，即系换人嘅。龙门嗰方面就特别啲嘅，只要佢系即系受伤啊嗰啲，佢唔踢得咧，佢就可以就一两个名单去再俾佢去再补选人嘅。系啦，咁另外一个嘢，一个最后一个条款咧，佢就话。如果嗰个球员已经俾人俾个领队剔除咗出去个名单咧，唔可以补选翻入去。系啦，就系咁样。即系唔能够再即系俾人剔出去。系啦，又翻翻嚟系唔得嘅。系啦，即系譬如云达比克嗰啲咧，因为今日已经有新闻啦，法兰迪保亚声称话佢受伤，咁所以就已经剔咗云达比克出去个大军名单嗰度。咁法兰迪保亚都表示佢唔会补选任何球员入去啦。咁所以云达比克其后系唔能够再翻入去荷兰嘅大军里面啦，喺个欧洲国家杯嘅比赛里面。咁今次欧洲国家杯有啲特别嘅，系一个咧系多个赛会嘅一个比赛嘅赛事嚟嘅，就唔同往事系一个赛会嘅赛会制，呢个系多个赛会制。咁你所以特别留意咧，其实当中咧。系有几个国家咧，系去咧系举办今次嘅赛事嘅。咁啊，譬如你各组留意咧，当中有啲队伍咧系有一个三场嘅分组赛咧，都系有主场之利嘅。OK， 有一队波咧，咁就有啲球队咧系有两场赛事系有呢个主场之利嘅。呢个系佢根据一啲嘅抽签啊，或者根据佢当中一啲嘅制度啊，去到嚟定呢啲嘢嘅。譬如我哋而家睇 A 组。咁咧，其实大家都会睇到因应佢抽签，其实嗰个嘅赛程，因为赛程本身咧系有声啊嘛，有声。O K， 赛程本身有抽签，咁所以咧，其实当中每一组都有一队波咧系需要坐两次飞机嘅，
咁呢组咧就系瑞士。瑞士，因为一个地两个两个主办嘅地方嘅，冇错，一个就系喺一个喺意大利，意大利嘅罗马奥林匹克球场啦，另一个就喺阿塞拜疆嘅，系啦。其实每一组都有咁嘅情况嘅吓，好咁咧就我哋逐队逐队睇下啦。咁其实咧响即系十一号嘅深夜啊，咁就系、是、土耳其对意大利，意大利主场喺呢个奥林匹克球场。咁你而家画面见到就系意大利嗰个嘅嗰、那个大军嘅名单嚟嘅，预计嘅名单就咁啊。龙门咧就应该如无意外都系多拿鲁马噶啦。咁啊，多拿鲁马咧。就其實，如果大家都知道啦，咁今日出咗個新聞就係咧，PSG 就應該係會出一個好高嘅人工咧，就會招攬佢過檔，咁咧就會應該好大機會加盟 PSG。咁但係咧，因為多拿魯馬自己就唔想做拿華斯嘅後備，咁所以咧都有好有可能係會借翻去意大利嘅羅馬，至少借翻意大利打羅馬。即係佢會先加盟咗 PSG， 再用 PSG 嘅球員身份借去攞。冇錯，冇錯，係啦。因為佢唔想去拿華做拿華斯後備啊嘛。好啊，跟阿爹哋學下防守嘅話。係啦，咁啊，但係多拿魯馬喺呢度應該都係正選嚟嘅。咁但係我諗呢個操作應該會未來好快，可能喺呢個比賽之前咧，係可能會 confirm 噶啦。因為多拿魯馬其實如果仲記得喺之前個大賽裏面，都係因為一啲嘅轉會新聞咧，係令到佢個表現咧就唔係幾理想嘅。係啊，咁所以就多拿魯馬應該可能未來呢三日，我諗可能都會 confirm 噶啦。咁啊，至於其他嗰啲美列特今年喺拿波里都打得好，打得都唔係太多，咁所以機會唔大。咁啊，斯利古更加啦，即係呢啲。都系都系凭借佢经验咧，但系都唔系正选，所以龙门都冇乜嘢嘅争议啦。系多谢汉唐人嘅补充啊，巴库呢个奥林匹克球场啊，佢欧霸车仔对阿仙奴打过呢场，好打过呢个场。咁啊，另外一对中坚嗰度咧，咁啊都有啲争议嘅，即系譬如阿慈山睇见又系基亚连尼拍波都似一对祖云达斯嘅中坚，好唔开胃。咁啊，但系就呢啲系经验问题啦，我相信就因为始终呢两个球员嗰个大赛经验系比其他球员丰富很多，但系佢哋经验值就爆晒灯，但系体能值同埋，但系你大赛好难讲嘅，你大赛你。系咁，而都要摆翻一两个有经验嘅球员，写咗呢啲中轴位咧。咁当然两个咯，你唔系两个咯。咁但系嗰两呢两个球员缺点的而且确好明显嘅，基亚连尼伤咗一大轮啦，今年都系打咗半季到啫。咁啊，撞速电咯，状态 pick up 得到咧，呢、這个就系个问题啦。咁啊，博鲁奇就用波系好嘅，咁但系佢个防守嘅力量究竟做得好唔好咧？呢、這个就另计。咁啊，但系要再睇睇佢其他嘅后备啦，巴斯东尼杜莱同埋呢个艾沙比，其实呢队波有条件打三后卫嘅，系咯，对方唔打三后卫，有条件打三后卫嘅，意大利又唔系唔识打呢啲三后卫嘅，所以其实你呢、這个意大利其实系可以打四个后防，打三个后防都得嘅，三个后防啦。咁但系如果你基亚连尼博鲁奇呢一 pair 嚟讲，喺祖云达斯就唔多打三个后防嘅。反而其他嗰啲巴斯东尼啊、艾沙比同埋杜莱呢三个咧，就打惯三个后防嘅。咁咪三个咪搞掂咯。咁但系呢三个球员经验都唔够啊嘛。系咯，艾沙比冇大赛经验噶。你唔踢，咁你边有经验啊？咁一直都系嗰两啲嗰啲元老踢，咁你梗系从来都冇经验。其实应该真系揾巴斯东尼落去后生仔，系咯，帮下手。你是但一个拍基亚连尼或者布鲁。博罗茨、阿沙比嗰啲就算数啦，其他嗰啲就算啦。你巴斯东尼应该是但打，应该要试噶咯。咁咪要再睇啦，睇下边个打中间嗰三个中间里面中间咯。咁啊呢个后防可以咁设计啦。咁啊右边咧，咁啊迪罗伦素同埋 Florence 就攻击性比较强啲就肯定噶啦。反而是但一个都 OK 嘅，就算迪罗伦素打去中间位都得嘅，其实咁啊 ，Florence 个攻击力比较强啲嘅，相对嚟讲，咁啊左边就麻烦啲啦，应该都系史宾拿苏拿嘅机会大啲啦。讲真，咁啊因为后备艾马神喺车路士都冇乜点踢，冇乜状态咯，你都预期系啊，史宾拿苏拿嗱冇乜状态，换句话说咧，即系嗰个。
嗰、那个体能消耗就比较少啲咯，又或者调翻。但系艾马臣嗰个实力系咪真系可以踢到呢啲大赛啊？讲真，唔系你队队都有啲弱点啊，其实就是。啊，史宾拿苏拿佢两边都打得嘛，左边同右边都得。睇完头先，其实我哋之前立卦就系我除咗一队，我肯定佢，我会捧佢之外，阵间先讲。好，阵间先讲。好，咁啊，中场嗰度就助真老啦，应该咁啊，呢个可以话系攻防嘅联系嘅宗族、okay、啊，呢、這个好重要，但系。有冇人 cover 到佢呢？你见到佢隔篱左右嗰啲，譬如巴利拿嗰啲就几 boss to boss， 但系都几上嘅，啊几上，佢嘅活力好够嘅巴利拿。咁啊 ，Ferrati 即系华拉迪就相对嚟讲就比较即系点讲优雅啲踢波。呢手人好似唔够硬净咯，你数埋嗰堆人都冇乜边几个特别硬净。其实你睇呢个卡斯坦力基斯坦迪就。佢可以其实踢到后腰位嘅，但系就佢个防守能力其实唔系好高嘅基斯坦迪。冇乜边个系防守能力特别标青？即系纯防守型嗰啲。佢落喺罗马佢都打得唔好基斯坦迪。好多都系啲 box to box 啊，搏下脚啊，派牌啊嗰啲球员咯。咁你再睇冇咩边个系好硬净可以抢到波个？咁你再睇就比利坚尼其实严格嚟讲系上啲嘅呢个球员。再上啲添。森斯就可能系可以。可以打到下防守嘅，新思系可以嘅，啊咁啊可以留意下呢啲中场球员啦。暂时苏花睇就可能个抢截力未必够啊，但系就因为其实呢手嗰个防守球员咧斗得几厚嘅，唔会逼得好上嘅。系啊，建议大家可以开住阿东哥嗰个 Excel 一齐睇。系啊，如果你除咗睇个画面之外，你多啲资料啊。系东哥嗰度有齐晒24队个球员名单，同埋佢踢紧咩会，系啦，嗰啲年纪啊，嗰啲其他资料位置啊，全部都有齐晒啊。好，非常之好用啊。好，咁啊，睇下前边啦，右边基艾沙。应该都不二之选噶啦，呢、這个就因为今年咁 fit， 亦都好扯，非常同意。系啦，咁啊，恩色尼左边亦都应该都不二之选噶啦，应该都咁啊，所以两个都。恩色尼应该正应该正胆噶啦，咁啊前边就音乐俾你亦都正。我拣我拣啊，你都啊，因为 Belotti 咧就响即系今年其实表现就。呢两三季都开始跌咗落嚟，跌咗少少嘅，系真系跌咗少少嘅。咁音乐俾你话晒拉数都 okay、啊，其实打得唔错。OK 啊，其实咁啊，右边嗰度其实贝纳迪斯基咧，其实佢唔单止可以打右边前边嘅，佢打左边中场打闸位。都得，都试过嘅。咁你点都要揀啲通天老官喺度蹬下脚嘅。係啦，咁所以贝纳迪斯基其实都应该有若干场次，都应该系会见到佢嘅。咁啊，意大利就总体我哋觉得就中场拦截可能争啲，但意大利应该一向佢都唔会打高位嘅，一向都系打比较斗得厚啲嘅，所以就。基亚沙同埋恩色尼嘅速度系好紧要啦，同埋喺呢组度啲对手都唔系特别强啫，即系除咗冲击力，我谂真系威尔斯可能撞死马嗰啲可能都辛苦啲，咁但系其他队都唔系，啲瑞士都硬嘅，瑞士都硬咯，可以数埋土耳其嗰边睇下土耳其嗰个嘅，我先讲过，我先讲先咯，讲个土耳其嗰个嘅阵容先吓，咁啊土耳其嗰边咧，等阿慈生碌咗过去先吓，你唔好唔记得，唔记得加翻个。咩落去喎？唔系转头，佢而家用紧同一个 sense 就 OK 嘅。OK 好，系啦，好啊。土耳其嗰方面咧，中坚大家好熟悉噶啦，有三个球员好熟嘅，苏恩古打利斯特城啦，卡巴克就打呢个利物浦啦，另外迪美路亦就打祖云达斯嘅，呢个三个中坚，咁啊有三个中坚打两个位，应该都好够噶啦。够啦。咁啊，至于就左右两闸就唔系太熟啦，呢个斯利克同埋。呢、这个阿卢尤马斯咁就都系应该打国内即系土耳其土超嗰边嘅球队嘅，好后生嘅喎。哦，呢啲正常啦，系啊，咁啊都要拣啲后生嘅，唔系个个都系老诶嘅。咁啊中场就 OK 仔啦，打呢个西布朗，咁啊喺西布朗边其他都 OK 嘅吓。咁就左边查汉路古，大家知道啦，今年 AC 米兰佢嘅表现相当之出色啦。虽然佢喺球队里面，即系喺 AC 米兰里面，佢会打中间嘅呢个攻击中场，
咁但系佢喺嗰边咧，即系喺土耳其嘅国家队里面咧，就会打左偏左嘅位置。同埋都好似话想趁喺欧国杯之前搞掂自己张合约先。咁所以其实最近就话原本就想走嘅，但系好似就话 A 米嗰边倾掂数。好啊，有机会续到约嘅。佢啊，真系打 A 米又好 ，AC 米兰就好地地啦，走乜鬼啊？咁啊，右边啦，就系呢个耶斯斯，咁就系、是。李尔啊，如果冇记错，李尔嗰边嘅都几啱嘅中场球员啦，系咪李尔啊？我记得系李尔。系啊系啊系啊。系啦，咁大家要留意呢个球员喎，咁法甲打得好好啊，今年吓尤素夫耶斯斯。咁前面就三个球员啦，安达咁就打李斯特城嘅今年，咁之前打罗马都见过下嘅，咁但系李斯特城就冇乜点有机会嘅，冇乜出过咁滞。但系呢个球员咧有质素嘅，系啊，咁今年比较少踢，嗱呢啲咁嘅情况就要留意。有表现呢啲会抢表现，抢表现同埋咧，体能方面咧系会有啲着数嘅，冇乜点用过喺利斯特城。咁佢嘅 partner 就尤马斯，咁又系讲速，好有速度，就是后尾嗰半年咧，竟然大爆发啦！呢、這个球员，呢、這个老将，咁就。但系究竟翻去呢啲大赛，究竟可唔可以踢翻到佢之前嘅水平呢？就难讲啲啊！咁就但系都要睇住嘅。啲前面啲组合都系啲点讲？欧洲都系啲一二线球队出嚟啊！但系好土耳其呢次嘅个 squad 咧，系比之前嗰好年轻嘅两次嘅大赛咧系。比较好啲嘅，相对嚟讲，佢嗰啲点讲？有啲当打，有老，有即系主要都系啲廿几岁，起码年龄得24.6岁啊！你起码个中坚嗰 pair 中坚都比上几次嗰啲大赛嗰啲好啲啦。讲真，咁你苏恩古嗰啲踢足，系啊，即系表现一直都唔差，系啊。咁啊，所以就仲有其实佢中锋嗰度仲有一个乌莱啊。佢应该系打紧维拉利尔嘅，应该乌莱基达菲嗰、那个基达菲系啦，之前打维拉利尔嘅，其实咁啊高高大大有啲冲顶嘅力量嘅，呢个后备如果要打啲所谓阵地战，要打啲长传急攻咧，呢、這个球员有用嘅呢、這个球员啊，一定要留意。有啲变化啦，队波可以有变化，所以呢队波今年喺呢一组里面系绝对，我觉得系机会都出线机会系，我觉得。第二位机会都几有嘅，至少佢有 EV 好中意嘅 Plan B。Yes， 系啦，咁但系唯一就龙门啦，龙门嗰方面就有少少，嗰三个都我觉得麻麻地，唔系好熟悉咯。唔系好，三个都系打土超嘅，三个都啊，三个打土超，咁就龙门嗰度有少少疑问啊。咁呢个土耳其就我哋唔熟啦，唔识啦，唔识。土超喺土超里面嘅吓、啊。好，咁讲埋瑞士咧。瑞士第一样嘢就系佢嗰个嘅赛程真系要搭两次飞机，唔知个影响系点，因为未试过嘅，其他一啲大赛咧未试过有咁样嘅情况嘅，所以呢个系会睇下个影响会点样啦。咁、阵容嗰度就恩苏马、龙门都唔需要懂点多讲噶啦。咁、但系其实呢两年恩苏马个表现系好，状态飘忽啦，系开始退咗步噶啦。坦白讲，咁后防嗰度就艾简治沙亚，咁就应该就可见佢执就执三个后防，艾简治沙亚或者艾维迪。其实艾维迪应该以佢喺无信加柏表现咧，系应该可以执一个正选嘅。应该艾维迪佢捏住呢两件。啊，应该系艾维迪、艾卡、艾简治沙亚呢三件嘅啊，咁可以留意一下啦。其实艾维迪嘅表现的而且确喺无信加柏，不论佢用波或者头槌里面咧，都系好标青嘅。咁中场嗰度萨卡利亚同萨卡啦，萨卡利亚又喺无信加柏嗰度，佢不论佢打呢个防中位或者甚至佢打翻去中坚中间个位都试过嘅。咁所以萨卡利亚其实都可以留意。咁另外佢隔篱就萨卡就呢啲有咩讲？跟爹点啊？而家据闻张 offer 咧就第一张 offer 咧就系1000万加 add on， 咁阿仙奴梗唔肯啦。咁但系罗马方面好似就为咗单挑尽快完成咧，而家 double， 2000万英镑再加 add on， 咁阿仙奴就好似 OK 咁。咁所以咧，有机会离队噶。其实萨卡如果过罗马系，可能对罗马系有处，因为其实
呢个罗马佢本身嗰个后腰位个防守能力其实系都几低几曳嘅，旧年萨卡差唔多嘅啫。但萨卡你始终第一意大利慢啲咧，相对英格兰嚟讲，第二就如果佢适应到个步速，咁佢攞翻佢啲拦截力，咁啊应该都再加埋佢其实佢有手长传咧，佢本身咧，咁所以其实应该系有啲用嘅。阿仙奴都急于套现噶，讲真，一大堆蟹货喺度。不过其实你睇佢后边嗰两个咧，一个系咪应该系打亚特兰大个库拿嚟嘅？嗯，你同我望一望咧。另外就打法兰克福嘅苏奥啦，其实喺两个响一个苏奥响德甲打法兰克福今年嘅表现咧，其实都平稳嘅。大个库拿系啦，咁啊库拿更加其实，如果你同萨卡比，我觉得摆入库拿上去系咪仲好啲咧？咁咪拉萨卡去左闸咯。系咁啊，唔好啦，你摆去左闸，大佬有列卡度洛迪古斯你唔用。咪咯，有卡度洛古斯唔用。系咯，有个攻击力咁强嘅，打入左翼话唔用，用个萨卡打嗰个位，唔好玩啦。OK， 其实个中场其实都 OK 嘅，都有几个球员选择嘅，萨卡里亚啦，另外就萨卡啦、库拿、苏奥，其实都质素系有嘅。咁反而就左手边都系呢个列卡度洛迪古斯，但系年纪又大一岁啦，呢个球员啊，咁会唔会年纪里面窒碍咗佢嘅表现咧？呢个都系有机会嘅。右边嗰个就相对就唔系太熟，呢个卢汤巴啊，唔系太熟。咁后边个麦巴布系咪打紧？霍夫斯堡系啦，呢、這个球员反而要睇住喺个麦巴布啊，喺霍夫斯堡表现其实都唔错嘅。前边如果仲系用萨基利咧，都冇乜得拣咯。咁啊，前边就安保罗，反而前边咧，其实可以可唔可以两双成对武信加拍嚟噶？啊，系啊，系啊。佢其實以無信加拍為重心啊，其實咁啊，安保路就前場逼搶嗰度好啲，係咁，因為你後面嗰個斯芬奴嘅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咁多年，係啊，斯芬奴完都冇好過，去咗邊個斯芬奴嘅而家係啊，俾阿某某祝福完之後就咁樣啦，唉，奔飛加係啊，奔飛加仲係嗰個啊，哇，入咗廿六球喎，但係佢喺國家隊，大家都知道。斯芬奴系喺国家队系搞唔掂噶啦，唉，都唔使多讲，都系安保路好啲噶啦，冇得倾噶啦。咁你咪两个箭头出晒咯。咁至于另外左边嗰度咧，咁就鲁宾华加斯就应该比较年纪轻啲嘅，咁啊活力够啲。咁啊呢个奥加斯堡系啦，呢、這个后边嗰个马米迪咧，应该系打霍夫斯堡嘅马米迪，如果冇记错。咁咧就佢就比较常见啲、关键啲，都几大部分德甲，好多德甲，好多德甲，大部分都系德甲，好多德甲。咁啊，所以就即系呢队瑞士，大家都如果个赛程唔影响到，即系佢嗰个比较周居劳顿呢样嘢，佢嗰个另外一个位啊，亚塞拜疆嘅真系窄细啲，一最远嗰度。我唔知有一个更加远添，阵间系讲嗰组啊，有一组更加远，咁啊，所以就瑞士唔系冇机会，但系第一就新星唔太多，新星唔太多，冇啲咩特别新血，有好多都系譬如萨基利嗰啲，真系已经去到晚年啊，接近打十年噶啦，有系啊，另外就列卡度洛迪古斯亦都系，萨卡亦都唔再讲，咁所以就，但其实又唔系真系好老啫，唔系，但系佢。我哋听真系出道咗好耐，真系唔再上，即系冇系停止咗进步。佢坐住喺国家队嗰个正选话好耐。系啊，即系因为估计佢都停止进步，即系萨基利嗰啲，你唔会谂佢会呢啲情况之下。即系应该系成熟嘅时候，廿八九岁嗰阵时候，但系都系。但佢已经系熟到烂咗，佢早熟早残咁啊，估计佢第三，可能第三大，究竟攞唔攞到嗰个最佳第三名嘅名次咧？咁啊，六组里面四队，咁啊要睇下威尔斯啦，咁就要威尔斯系啦，睇下先系啦。咁威尔斯嗰边咧，咁就遮住咗系啦，唔紧要。咁咧就前边嗰度就巴尔同埋 Daniel James， 巴尔咧，我觉得烂知喺边度立翻嚟啦，系嘛？唔紧要得啦，系烂船都有三根钉嘅，系继续巴尔啦。季尾其实都 OK 嘅，季尾 fit 嘅，季尾 fit。季尾系啊，季尾临尾二次嗰场我咪打得好咯。Daniel James 都硬晒，今年其实冇乜点用噶，今年其实系啊，如果佢肯打一啲即系
长传急攻，打所以好似之前夹上年呢个欧洲国家杯，打一个好啲嘅防守，咁啊掟啲波简单啲去前边，有重心，譬如话中场 Joe Allen， 虽然仲系 Joe Allen， 但系佢啲长传传送都系得嘅。你都系 Joe Allen。南斯巴尔呢三个经验老道嘅，有大赛经验丰富嘅人去带住队波啫。系啊，冇错。咁另外就南斯啦。另外三，即系佢三个龙门其实都 OK， 即系水准 OK 稳定嘅人选嚟嘅，啲轩尼斯啊，丹尼沃特啊，同埋史笃城嘅Adam Davis 啊，呢几个都正常常咯。咁你睇佢中间后备，譬如岩柏道呢，其实佢打得中坚嘅，佢唔一定打中场嘅。其实佢中坚嗰三个位其实可以摆喺后边嘅。咁啊，因为我见佢仲有力高威廉士，高威廉士咯，系啦，即系利物浦嗰、那个。可唔可以佢呢个位置就摆咗去右边？咁但系其实佢中坚都打得嘅，中坚都打得嘅，中坚打得嘅。咁啊，就平平实实咯，你。但系佢出线可能未必，但系佢系你赢佢唔系咁易啦。但系就前边中锋位就嗰、那个就稳啲啦。佢有啲搅屎棍嘅感觉嘅呢队。系。哦，咁当然唔系一啲鱼腩啦。唔系鱼腩。一啲唔一定唔系鱼腩，但系我觉得第一就中锋位就弱咗嘅，同旧年啊有福斯嗰啲就中锋位弱咗嘅。咁啊中坚就会唔会好似旧年嗰个中坚位咁稳阵咧？咁啊亦都系稳啲嘅，同旧年个中坚位。咁啊威尔斯，我觉得就。即係佢另外有一手人都係英冠嗰啲，都中型班、中游啊、中上游嗰啲度揾翻嚟嘅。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就同即係上一屆有呢個阿威廉斯啊，即係嗰個史雲斯嗰個中堅，有喺度有經驗嘅中堅壓陣，但係今年就喺個中堅位嗰度似乎就弱啲，爭啲咯。啊，再加埋今年原本帶嘅阿傑斯 Ryan Giggs、就出咗事。啊！有單逃色就出咗事，咁啊結果咧就帶唔到呢隊波，咁啊都可能有啲影響嘅啊。對於呢隊威爾斯嚇、啊，好咁啊成粒鐘啦嚇，成粒鐘啊咁啊休息一陣先啦，快快手手，我哋跟住快快手手講埋其他嗰幾組嘅賽事先。